今日整呢部電磁爐，因為啲曱甴屎，曱甴屎太多，所以塊板成日出錯。而家幫佢換嗰一塊板。而家同佢換嗰塊新嘅主板，因為一般常就有錯誤嘅話咧，同塊主板嘅概率好大。再加上而家見到佢部機裏邊咁多曱甴屎，嗰個概率更加大啊！